Hello，大家好，我係 Alicia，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Vancouver Podcast。我嘅拍檔咧就係Nicole Chan，佢係 base 喺溫哥華嘅加拿大移民律師。咁我每個禮拜咧就係探討一個加拿大移民一個 topic 嘅。兩個目的啦，第一個咧就係探討下而家加拿大嘅聯邦法庭嘅法官點樣演繹移民法啦。第二個咧就係為咗學嘢啦，係提高我哋客人申請移民一個成功率嘅咁樣。咁我哋會探討呢啲個案啦咁樣。咁今個禮拜揾到個 case 咧，就係佢係香港人啦，去申請一個 spousal open work permit，即係佢太太係可能係有 Stream B 嘅 open work permit 嘅申請人啦咁樣。咁佢咧就係2023年1月申請遞申請表啦。咁其中一個問題大家都 background check 㗎啦，就係 Have you ever committed or arrested charge？ 好詳細嘅呢個問題，其實問你有冇犯過事嘅，有冇？咁佢就話 no 冇嘅。咁跟住咧就係嗰個良民證嘅時候話佢有啦，有啲危險駕駛啦，好多啲揸車啊有冇牌去揸車，好多啲幾個呢啲咁嘅個案嘅咁樣。咁跟住就2023年3月8號咧，移民局就俾咗個 procedural fairness letter 俾佢，咁佢就答咗，咁就移民官就唔滿意佢個答覆，就 refuse 個 spousal open work permit 啦。咁佢申請司法覆核嘅，咁司法覆核都輸埋嘅。咁Nicole 請教下你啊，點解呢個 case 係你點睇咧？係啦，so 其實呢啲 case 都好難贏嘅，因為咧嗱喺呢個 case 入邊咧，個申請人就話，我答咗 no 嘅原因係因為我覺得你問我呢個問題咧，係問我有冇犯過一個咧喺加拿大嚟講咧都算係一個 criminal offence 嗯咁樣，但係其實個問題係問你喺任何一個國家有冇 criminal record？係即係唔關，即係佢唔會睇你個 criminal record 係乜嘢 offence，同埋呢個 offence 等唔等於喺加拿大？等唔等於加拿大？係係啦，佢嗯冇咁詳細問呢啲嘢嘅咁樣，嗯。所以個法官咧就話個問題唔係問你呢樣嘢喎，即係佢就唔 accept 佢呢一個 explanation，所以個法官就話個 visa officer 咧個 decision 係合理嘅。嗯。即係我哋要誠實咁樣答每個問題啦，咁樣多謝你 Nicole 同我哋分析。咁呢個唔係呢個 advice。咁如果你覺得係你個 case 需要同Nicole有個 private consultation 嘅，請你 PM 我哋去會同你安排嘅。咁如果你你親戚朋友都想聽下個 case 嘅，歡迎你同佢哋 share 啦。如果係其他 topic 你需要我哋做 research 嘅，請你喺 comments 度留言。下次再見，拜拜。